嗰啲嘅扮影相，咁巴啦 Mini。嗱，我諗 Mini 俾大家嘅印象咧，應該就係架車咧就細架，揸嚟咧就好有個人風格。就正因為佢有啲咁嘅先天條件咧，就得到好多女 fans 嘅支持啦。冇錯，今日咧我就要嚟分享一次過分享3部 Mini。歡迎翻嚟即係 CR Channel 啊！今日我哋就嚟分享3部唔同年代、唔同版本嘅 F56 Mini Cooper。好，第一部咧要講嘅就係年份比較舊啲，2016年 Mini Cooper S。咁第二部咧就係我身後呢部2019年嘅 Mini Cooper JCW。跟住咧就係年份比較新少少嘅2020年 Mini Cooper GP3。嗱，雖然話3部咧年份唔同啦，版本又唔同。相隔都有4-5年啦，但係咧 F56 嘅 Mini 咧都係用緊同一副 engine 嘅，咁就即係話都係 BMW 嘅呢個 B48 嘅呢個 Inline 4嘅直4 Turbo 引擎啦。雖然話架車咧就好多女 fans 啦，但係同時佢都有好多男 fans 嘅，譬如話喺我身後呢3部咧一樣都係男 fans 嚟嘅。咁佢哋咧，因為正話都有講到啦 ，Mini 咧就好多玩法嘅。咁如果你係中意架車咧乾乾淨淨咧簡單 keep 翻嗰陣原味咧，你就可以好似我身後呢部2019年嘅 JCW 咁樣，佢只係簡單做咗呢個 Tiling 嘅改裝嘅啫，咁就順便撈低埋架車啦。咁 Tiling 方面選擇咧就係用咗呢個 BBS 嘅 LM 啊，目前我覺得都係最 perfect match 噶啦呢個套 link。咁咧，呢個選擇係撈低呢個彈弓咧，就係揀咗呢個 I8 嘅呢個 Lower Spring 啦。咁就維持翻原廠嗰個避震嘅。嗱，如果你係比較 heavy 啲嘅改裝玩家咧，你又好似我身後呢部2016年嘅 Cooper S 咁咧，佢就可以進行晒埋啲動力啊、操控方面咧，都全部咧都改晒噶啦。咁至於改咗啲乜嘢嘢咧，轉頭咧我哋就會俾個 breakdown list 俾大家參考下嘅。咁主要大概簡單講下啦，外觀搞咗啦，咁底盤咧即係話個避震方面咧都搞埋嘅。咁就連埋呢個講到 Stage 2嘅改裝咧都做埋啦，即係話吸氣、排氣、兜批、ECU Remat 咧都搞掂埋噶啦。咁就比較屬於係追求操控之餘咧，嗰個動力咧都係有升級咗嘅。而第3部咧就係我身邊呢部啦。雖然話佢係限量3000部咧，我相信好多車主咧都唔會話進行得好 heavy 嘅改裝嘅，但係咧我呢位朋友咧佢就都係改咗動力嘅，亦都係 Stage 2改裝，即係話咧佢就改咗呢個吸氣、排氣啊、兜批咧都搞掂晒咗噶啦。咁至於個寫埋電腦之後嗰個馬力咧升咗幾多咧？轉頭咧我哋就 list down 俾大家參考下啦。咁外觀方面咧，車主咧就暫時係維持喺原廠嘅設定啦。咁就 Tiling 咧，其實車主都係訂咗嘅，不過就由於係未到咁解嘅啫，所以之後裝上去應該會更加靚仔啲啦。好，我哋就嚟簡單講下到底車主進行咗咩改裝啦。咁講車改裝之前咧，喺我身邊呢位朋友咧就係我嘅 brother， 成日幫我揸機拍嘢嘅咧就係呢位仁兄啦。咁佢就平時影嘢影得多，但係得閒時咧佢都會改下車嘅。咁我哋就請佢嚟講下到底呢架車改咗啲乜嘢嘢啦。我驟眼睇咧就成架車都覺得幾徹底下嘅。咁就請阿 Mike 哥講下。不如我哋咁樣分啦，首先講動力方面，跟住我哋就講制動，就係講個剎車有冇改啦，跟住嗰個底盤改咗啲咩避震之類啦，好冇？咁我哋講動力先，動力你到底係搞咗啲咩咧，阿 Mike 哥？你呢度可以睇到嘅最明顯嘅就係一個 Eventuri 嘅呢個 carbon intake， 非常之明顯。係啱。so 講明係 Stage 2改裝啊嘛，so 好明顯我哋就係吸氣搞掂佢啦。啱。兜批有冇搞啊？有兜批，我哋而家呢個係用緊呢個 Milltek 嘅 Catless 兜批。OK。係 ，and then 後邊成個 cab 咧，我哋就用咗呢個 Remus 嘅 exhaust。Remus 嘅 exhaust。OK， 咁即係吸氣排氣就搞掂咗，跟住就兜批搞埋。咁除咗呢啲之外，有冇做 cooling 啊？因為你做咗 Stage 2改裝噶嘛。有，因為我哋做 Stage 2，so 我呢個因為 Mini 去嘅 engine bay 都係幾逼下嘅。係喎，睇落去。so overheating 都係一個 issue 嚟嘅。有呢個 issue 嘅，不嬲。啱。OK。so for 呢台車，我就換咗一個 CTS 嘅一個 intercooler。intercooler 擺喺邊度啊？喂，係擺喺前邊呢度。
即係睇唔到啦。呢個睇唔到係。OK，係咩牌子咗話 CTS Turbo ？CTS Turbo 嘅 Intercooler 係好，啱。我諗住唔係 Turbo Turbo 啊，咁樣好 OK，咁樣就大致上前面應該係咁啦。咁樣寫埋個電腦，其實目前有幾多匹馬力咧？On wheel。So 而家呢堂車，因為我哋每一年都有幫呢堂車做呢個 dyno test 嘅。OK。So 呢堂車我係大概2021年就改咗 Stage 2到而家。So 而家都差唔多有4年咯。所以我哋每一年有做 dyno test 咧，佢嘅 figure 都係 maintain喺大概264至266 on wheel 嘅 horsepower。哇，咁大匹馬力㗎！因為原廠嘅 on engine 嘅動力應該係180幾匹 ，Cooper S 嘅 on wheel 嘅 engine 係191 horsepower on wheel 喎。係。OK， 因為我晒啲到係180幾至190啦，咁即係 gain 咗幾多power咧？差唔多有70匹咯喎。差唔多有係。所以話，如果一架 Mini Cooper S 改咗 Stage 2改裝之後咧，嗰個馬力咧係有一個60-70匹嘅提升啦。咁扭力方面又 gain 咗幾多？因為呢堂車係用緊呢個 i-Syn 嘅 6-speed transmission， 所以我哋 tuning 嗰度我哋就唔可以 put 咗佢咁多，所以我哋就 set 個 limit 喺呢個400 Nm 嗰度啫。所以呢堂車佢最近嘅 dyno 係差唔多392 Nm 啫。OK， 39 kgm 啦，咁即係話大概喺跟住我想講啦。因為呢架車咧就同 JCW 同埋呢個 GP3咧嗰個正話你提到個波箱啦嘛，咁個波箱係咪都唔同咧？你呢個咪六波嚟㗎？係呢個係6波嘅 i-Syn，I mean manufactured by i-Syn 嘅一個6-speed 嘅。So 就呢個波箱最大嘅分別就係因為佢係6速啦，咁樣其餘嗰兩部咧就係8速㗎嘛。係啱。好 OK，咁動力方面就大致上講咗啦。咁正話講咗動力嘅升級啦。咁除此之外咧，避震方面係選擇咗咩品牌啊？所以呢堂車我哋用緊嘅係 Bilstein B16，因為之前我都係坐過你車啦，我係覺得係好鬼舒服下嘅呢個。Thank you。其實你走雲頂山路啊，或者係落實班，有試過落實班嘛 ？For Bilstein B16未落過，未落過。咁就上山就試過咗啦。咁你上山嚟講，你覺得呢個避震你滿唔滿意？我覺得，因為我之前我 before 買 B16咧，我呢堂車係用緊 BC Racing 嘅叫 BR Series 嘅。OK。我覺得 BCBR 嗰個咧，佢太硬咗，佢硬到好似有啲點樣講啊，硬碰硬、貼碰貼嗰個感覺咁。明白，即係好似 absorb 唔到嗰啲凹凸面啦。係啱。So 就一個問題咧，我就去做咗好多 survey。我都係試過好多個 member 嘅佢哋其他嘅嗰啲 suspension， 譬如講 KW 啊、Öhlins 啊，或者係本地品牌啊嗰啲嘢咁。我就冇試過 Bilstein。So 咁你就係第一個去試 Bilstein。係。就係 B12呢個系列。B16。係啱。So B16嚟講，我都坐過係幾舒服下。咁 handling 方面，我覺得好似會比較冇咁硬淨。啱。會唔會係有咁嘅效果？你有冇試過其他啲會比較冇咁多 body roll？我覺得我試咗咁多個 coilover， 我覺得 B16喺 Mini 呢個 platform 呢度咧。佢係好 balance 嘅一個 balance 啊，就唔係話就偏向淨係極端，咁樣佢就可以有舒適存在，咁樣就比較中性啲。啱。佢又唔係好硬，at the same time佢又唔係好腍咁。So 你嗌我劈雲頂啊，或者係去10班啊，我都覺得係冇問題嘅，係真係可以做到一定嘅效果出嚟嘅。And then 你呢我都覺得冇問題。OK， 咁樣我哋講完個避震，制動方面我知道 Cooper S 咧就應該係。跟車嚟就冇呢個 caliper 啦嘛，咁係咪改咗啊？呢個啱。So for 呢堂車咧，我哋就用翻 JCW 嘅 caliper 咯。OK，即係話係就係我哋隔離呢部嗰一款嘅 JCW 跟車嚟嗰款，咁你哋就擺咗落去啦。啱，因為 Mini Cooper 佢嘅車又唔係好大堂，佢又唔係好重。So 我嗰陣我哋就做咗一啲 survey， 我哋覺得呢堂車係唔需要去到嗰啲 6 port 啊，冇錯，或者 AP Racing 嗰啲。我都有同感。咁我陣間先講我到底係咩同感啦。好，咁最後我想講外觀方面，我睇到都幾徹底喎，覺得。咁你係到底係選擇啲咩品牌，同埋你進行啲咩改裝咧？我係見到冚啦、前唇啦、尺裙啦、呢個尾翼啦，所有都改晒㗎啦已經。咁我Titling唔使講啦，都係同正話嗰部2019年嘅 JCW 咧，都係用緊同一款啦 ，LM 呢個 BBS 嘅設定嘅。咁我哋簡單講下呢個到底係選用咗咩品牌呢個 for 呢個外觀呢方面。So 呢個 body kit 咧，我哋就用咗呢個日本嘅Gabino嘅 brand 嘅。
邊咯？全車都係一個品牌。唔係全車，淨係 body kit 啫，前後左右啫。前邊 bumper， 後邊 bumper， 仲有個 side skirt。side skirt。OK。跟住尾翼咧？尾翼同 bonnet 呢個咧，我哋就用咗呢個 Dual AG 嘅，都係日本品牌。都係日本品牌。係啱。OK。都幾，我係特別中意係你呢個尾翼。Dual AG。Dual AG 係啱。所以成趟車嘅呢個 cosmetic 個 parts 都係 from Japan 咯。都係啲 JDM 嘅 look 咁啦。咁我哋就簡單介紹咗架車嘅外觀啊、動力啊，同埋佢呢個底盤方面係改裝咗啲咩啦。好，大致上咧就係咁啦。咁我哋轉頭咧再同車主一齊出去試一試車，咁就係啦，先至再分享我哋試車嘅體驗啦。咁首先非常之多謝我哋兄弟。Thank you。好，由於時間嘅關係啦，我就簡單講下呢一部咧2019年嘅 JCW 到底進行咗啲咩改裝啦。正話有提到啦，佢係趨向呢個比較乾淨嘅呢個設定啦，即係比較 clean 嘅呢個 set up。咁就正話亦都提咗啦，係改咗呢個 tiling 之餘咧，佢其實咧都一樣同 Michael 一樣咧，都係選擇咗呢個 Eventually 嘅呢個 intake 嘅。咁除此之外咧，就係各方面都仲係維持喺原廠嘅設定啦。好，正話就講咗啦。GP3 咧就進行咗動力改裝嘅，咁佢到底係改咗啲乜嘢品牌嘅咧？咁樣吸氣方面咧，一樣都係選擇咗佢哋嘅呢個 Eventually 嘅呢個品牌啦。咁兜批咧，同去到 C 後咧都係做呢個 custom 嘅，就寫埋個電腦咧馬力 gain 咗幾多咧，我就唔係太肯定。不過稍後咧，我哋就會分享喺個 screen 嗰度俾大家參考下啦。喲，好搖啊！見到啦，夜媽媽嚟拍嘢係有一定嘅風險噶。好，咁我哋講完個動力咧，架車咧底盤方面咧就進行咗呢個 KW 嘅呢個 V3 Cup Sport 嘅呢個狗牙避震啦。咁呢個避震真係想特別提一提咧，我正話都係有小試咗一輪，非常之舒服，亦都好 firm，幾唔錯。嗰個感覺咧，佢其實都有少少 body roll 嘅。咁呢個避震我正話試到咧幾滿意下。咁除咗呢個之外咧，剎車方面咧，車主就選擇咗係呢個 AP Racing 嘅6 port 嘅呢個 caliber upgrade 啦。咁就成套咧都係用咗呢個 AP Racing 嘅，包括埋嗰個剎車皮啦，全套都係選擇咗係呢個 AP Racing 噶啦。咁啊連埋後邊嗰個剎車咧，雖然就冇改，不過咧亦都改咗呢個 oversize 嘅呢個剎車盤嘅。好，大致上就係咁啦。我哋一陣間咧就會一步一步去試下架車，睇下到底佢哋係有啲咩嘢唔同，以及呢個年代嘅進化，有改裝嘅，有原廠嘅，咁就有限量版，天生嘅馬力都大啦。但係嘅咧，佢都仲要將個馬力咧推到去另外一個層次嘅。呢個到底呢個感覺揸嚟係點樣樣嘅咧？好，目前呢部咧就應該係Among 3部入邊咧改裝係改裝到比較徹底啲啦，就係動力啊、底盤啊、剎車咧都搞掂咗噶啦。咁你試下嗰個絞牙睇下點樣先。呢個迴旋處嗰度試呢個 corner 咧就最啱噶啦。見到啦，其實都係有 body roll 嘅。咁就順便就試埋個 brake 啦。brake 咧係 OK 嘅啫 ，OK。咁到底原廠嘅 Cooper S係咪真係好唔夠用咧？我就唔太肯定啦。咁至於呢個已經升級咗去呢個 JCW 嘅原廠嗰個 caliber 咧，係 OK。哇！架車仲有 port and bank 添。好啦，因為部車咧，正話有提到啦，係6波嘅自動波箱啦。咁第一個感覺咧係有啲長氣嘅，
不過咧，其實 Mini 都係用緊 BMW 嘅嘢啦。咁我又有一點咧係覺得有少少可惜，就係點解咧個波箱咧佢唔選擇用呢個 ZF 嘅壓箱咧？因為 ZF 咧真係會快啲咯。OK， 380匹係咁上下感覺啦，因為車又輕啦，所以個起步咧都幾唔錯下。總結一句啦，我覺得各方面都有提升啦嘛，所以咧就得到一個算做係叫幾 balance 下呢個咁嘅改裝，咁就臂力都 OK 下，動力咧都唔算到好狂嘅，可以咁樣個避震咧就正話片度都有提到啦，係可以兼顧到原廠設定，咁又舒適度啦，原廠即係可以兼顧到嗰個即係個避震方面咧，又可以兼顧到呢個舒適性啦，咁就有一定嘅支撐力都 OK 嘅，所以呢個就係 build stand OK。呢一部咧就係2019年嘅 Mini Cooper JCW 啦。好，睇下到底完全唔改又係點樣嘅咧？第一下就個油門好似冇咁敏感喎，比起正話嗰部。做個 U-turn 先。咁正話都試到個 brake 啦，已經係屬於係幾 hard braking 噶啦。OK 嘅 ，OK 嘅。你話好夠用咩？就唔係嘅，叫做夠用啦。咁就喂試下個彎，不如喺呢度喺個迴旋處嗰度試下個彎啦。而原廠嘅避震咁啊，只係做咗呢個 lower spring 嘅情況咧。出奇地咧都唔錯嘅喎，原來都 OK。咁好似依家咁樣咧，我哋就唔係揸得好快嘅情況咧，而淨係做咗呢個簡單嘅 lower spring 改裝咧，係比起正華嘅 build stand 咧係更加舒服啲嘅。順帶一提啦，因為 Mini 咧俾人哋嘅感覺就好多人話佢好似高卡嘅嗰個 feeling 啊嘛，揸起嚟。佢的確係有少少呢種感覺嘅，所以即使係啲好似呢架會比較原裝嘅設定咧，都 OK 嘅，佢都冇話好緊要 body roll 嗰種嘅。咁我哋就試下個動力啦，陣間。係順帶一提呢個波箱咧，就同正話嗰個Cooper SM 唔同啦嘛，因為呢個係8速嘅自動波嚟嘅，所以係明顯 feel 到有分別，就冇咁長氣，佢比較會頻密咁轉波啦。淨係呢一小段咧，都已經明顯感覺到啦。先唔好講同 GP3啦，咁淨係同正話嘅 Cooper S 比較咧，都明顯咧嗰個反應啊，嗰個推背感咧，各方面咧都係比較順適嘅。較為係明顯，我估個動力就相差，我估都有成30-40% 啦個分別。除開嗰個油門冇咁敏感啦，咁個推背感，當你一腳到尾，個推背感咧係叫做係爭少少啦，因為原廠嘅關係啦。咁最大馬力係咯，都係得個220幾匹馬力，咁就大致上都係咁啦。好啦，好試埋最尾呢部 GP3。嗱，其實有少少可惜嘅，其實我係想第一次試 GP3咧，係試翻部原裝噶啦。
咁就冇計啦。而家試呢部咧就已經進行咗呢個 Stage 2嘅改裝噶啦。咁到底原裝係同改裝到底爭咗幾遠咧？就冇辦法試到啦。今日係只能夠提供俾大家知道，到底一個 GP3 進行咗 Stage 2嘅改裝，同啲 Cooper S 或者係 JCW 差別到底有幾大啦？哇！得地喎，明顯咧唔知係淨係個避震嘅功勞咧，抑或係成架車嘅呢個 chassis 又好似硬啲啦。個頭咧係比較唔要咁推啊，對比正話嗰兩部啦，個頭係比較聽話啲。哇！同一個 braking point。對比正話兩部車都係用緊 JCW 嗰個原廠嘅剎車盤咧、剎車卡鉗咧，非常之大分別。因為呢個係 AP Racing 嘅全套6Pod 剎車碟。因為正話嗰度咧，我係用一個比較極速，咁就做一個 heavy braking 嘅做法啦。咁三部車咧，其實正話嗰兩部咧係有少少差唔多係停住噶啦。咁呢個 AP Racing 咧係嗰種俾到你係綽綽有餘啊！哇！夜媽媽少少睇得唔係好清楚，好刺激啊呢部！我咁樣形容啦，呢部車 Mini 嘅 GP3 進行咗 Stage 2嘅改裝之後咧，我就唔知原裝到底係點啦。咁就講呢個即係改咗 Stage 2之後嘅呢部 GP3 啦，即係你睇我講嘢都開始有啲緊張啦，非常之大力啊，係唔係高1-2班嗰種啊？對比即使係正話嘅 Cooper S 做咗 Stage 2改裝嘅 Cooper S， 同埋甚至乎原裝嘅呢個 JCW 嘅原廠設定動力完全原廠嘅咧，係爭好遠下，最少高3-4個層次啊！我覺得係嗰種。相反，以咁嘅速度慢慢駕駛咧，呢部車嘅避震咧，呢個 KW 咧係3部入邊咧較為硬淨嘅一部啊，即係話係舒適性咧係比較差啲嗰部。其實我覺得 Mini 呢架車都幾特別下，除咗佢有呢個好獨特嘅設計咧，揸嚟咧都有佢獨特嘅感覺嘅。其實咁好啦，今日我就介紹咗3部車啦。咁如果總結下我對3部車嘅感想，又或者俾啲提議大家啦，咁就我會覺得咧，如果呢3部車入邊咧，若然你係未接觸過 Mini 嘅咧，想揾一部嚟試下咧，因為咧，我覺得每個人咧都一定曾經有諗過想買一部 Mini 嚟玩下嘅。如果你都同我一樣咧，我覺得你可以考慮下買一部 Mini Cooper S 咧，咁就可以體驗下先。咁樣呢部車好多嘢玩噶嘛，咁係咯，睇你中意搞外觀啦，或者動力都得。你或者第二個做法咧，就好似呢部白色嘅呢部 JCW 咁，你又中意保持原裝，因為佢原裝咧本身都已經係都幾靚仔噶啦。咁你就簡單做個 tiling 嘅 upgrade 咧，就已經都幾好睇。呢個咧都係另外一個玩法啦。咁啊動力咧都係維持喺原裝，因為其實原裝一部車就唔係好重嘅，都 OK 嘅。好啦，咁第3部咧就係我身邊呢一個 GP3 啦。咁我以個人嚟講咧，我就會選擇 GP3。咁點解咧？因為咧3個字啦，限量版啊。咁限量版除咗佢有好特別嘅設計，動力推到盡，其實咧佢嘅引擎咧雖然話係同樣係 B48咧，但係咧據知咧佢嘅 internal 咧啲嘢咧都全部係提升咗嘅，所以咧佢啲馬力都會大啲啦。咁呢個係唔改嘅情況底下已經係過300匹啦。對於 Mini 嚟講，原廠車好似係目前最大匹馬力㗎啦，已經係。咁到底限量版有啲咩好咧？咁不如我分享下，因為呢架車咧係2020年出㗎嘛，咁佢就淨係得2020年先至有嘅喎呢個版本。咁就呢部車咧，全球咧限量3000部啦。咁我哋唯一嘅途徑咧，除咗喺市場上揾下睇下有冇二手盤之外咧，咁仲有一個途徑就係入 recon 車啦，即係呢個水貨。咁水貨咧，目前嘅市場價咧就係200千啦，220至230咧，我目前睇到係呢個價位啦。咁點解我覺得呢個係非常 good 嘅timing？因為係2020年嘅關係，所以話咧
佢已經係冇得再平㗎啦。咁稍後咧，你如果有留意開咧 ，GP2咧都好似講緊都仲有人賣緊6、7千嗰度啦。咁如果你係200千入手咧，我估你揸個3年咧，買車都應該唔好個細蝕㗎啦。好啦，咁我就講完3部車啦，有 Cooper S 啦、JCW 同埋 GP3啊嘛。咁到底呢3架車目前如果你真係有興趣喺市場揾翻部，到底個價位係幾多嘅咧？咁我哋就先講 Cooper S 啦，因為 Cooper S 係2016年咧，我留意到咧價位大概我哋講喺100千左近啦，咁就 depend on 個車嘅狀況同埋佢有冇進行咗改裝啦。咁第二部咧就係呢個2019年嘅 JCW 咧，估計嘅價錢大概咧就喺170至180千左近嗰度嘅，咁一樣啦，都係睇個車嘅 condition 啦。咁而第三部正話都講到啦，就係呢個 GP3啦嘛，咁你想入水貨嘅咧？大概220至230、240都有嘅，咁二手盤咧，我發覺就好似唔係幾多嘅。咁如果有心想入呢部車咧，就趁早啦，因為過咗2020年啊嘛，過咗2025年之後咧，就冇機會再入噶啦，就剩翻嘅 option 咧，就要喺市場上度揾二手盤嘅啫。好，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如果之後你仲想睇我哋分享到底市場上有啲咩車咧，又好值得我哋去玩嘅咧，咁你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like 呢條片，撳埋邊皮嘅鐘仔，我哋就喺下一條影片再見啦。